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頻道。中意我影片嘅朋友記得訂閱我頻道。今日嘅日期係2月16號。今日都會同大家睇個移民小花生。加拿大嘅貼士文化都一直困擾唔少新移加港人。唔知道咩時候需要俾貼士，唔知道應該俾幾多貼士。更加要注意嘅係，有啲餐廳隨時會將貼士直接加咗喺張賬單上。近日就有網民喺社交平台度發鋪，就指喺加拿大嘅一間日式餐廳度食飯，合共埋單70幾嘅加元，稅項就5%，即係3個幾加元。餐廳卻喺未徵詢顧客之下，自行喺賬單上加咗15% 嘅貼士，即係10個幾嘅加元。發帖嘅網民就話，俾錢嗰個時候話我知已經加咗落張單度，條氣就唔係好順啦。咁話，事件就引起網民熱烈討論。有啲網民就話溫哥華嘅小費文化真係失晒控。亦都有啲講到最憎就係呢啲，咪旨意我會再去。亦都有講到好睇佢個餐牌有冇寫清楚加15% 嘅服務費。如果人哋係有寫嘅話，咁你係可以選擇唔幫襯噶。其實咪又係同香港一樣。但係如果冇寫，你就可以投訴啦。亦都有啲講到最搞笑嘅係佢下面嗰行字就寫住話呢一張單已經包括咗15% 嘅小費，但係唔係強制性㗎。咁即係點啊？已經包括咗，但又唔係強制性，但係又冇得自己選擇，張單就擺咗喺台面，我可以點做？唔通反台走人？除咗上面嘅嗰一則消息之外，Simon仲留意到近日有一條移民加拿大嘅頻道，亦都有拍片講起加拿大貼士文化變質嘅呢件事。影片當中就有講到啊，即係個主持人就講到，睇到呢啲貼士文化嘅抱怨嘅嗰啲嘢咧，出現喺唔同嘅嗰啲移民加拿大嘅香港人群組入面都上晒個版面度。甚至有講到話除咗喺堂食之外甚至見到一啲連外賣都直接打咗喺張單度收你貼士噶。樓主就講啦，其實叫外賣咧係唔使俾貼士噶，呢樣嘢喺加拿大應該係奉旨噶啦。佢仲講到啱啱嚟到加拿大嘅時候，見到啲早嚟到嘅前輩，人哋第一樣嘢就提你要學車要買車，第二樣嘢就提你叫外賣係唔使俾貼士噶。之後樓主佢哋又講到，佢哋啱啱嚟加拿大嘅時候，直頭有俾人追出門口追收貼士嘅經歷。講到佢哋啱啱嚟加拿大嘅時候，唔熟悉當地嘅各樣系統啦，唔知道當時佢哋要撳嘅嗰個數字係銀碼定係個百分比，就咁撳咗個5字，以為係俾5加元嘅貼士啦，唔知道咧原來係5%。喺行出門口離開嘅時候，個職員直頭衝出嚟問佢點解俾得咁少。個樓主仲強調個服務員嘅語氣非常惡，仲好強硬。嚇到個女仔樓主即刻攞晒所有散紙出嚟，問翻佢哋夠唔夠咁樣。而且類似嘅經歷亦都唔止一次噶。對於加拿大嘅貼士文化爭議，有啲聲音就話，呢啲係人哋嘅習慣嚟嘅，應該要跟從人哋。但係嗰條片嘅主持人咧就有講到，即係佢就話我作為一個嚟咗咁多年嘅老人咁樣，即係起碼係去咗好多年啦咁樣我就覺得佢唔算好老啦咁樣咁佢就話啦，即係以前嘅貼士咧就唔係話打埋落張單度咁收噶。嗰啲貼士嘅文化咧喺當地都真係可以話係歷史嚟噶啦。佢就舉例例如以前食西餐廳啦，可能你一張台咧就會有一位服務員係專門服務你噶。大部分啦可能係由招呼你入去坐低，自我介紹去到今晚招呼你哋咧都係我呢一位服務員咁樣。全程一條龍服務都係佢。所以最後你離開嘅時候所俾嘅服務費咧都係俾翻呢個人噶。亦都有講到嗰個時候咧，嗰啲貼士都係收現金，
咁啊真係比較普遍咧，啲人都係拎住啲散紙喺度數錢俾貼士㗎。咁啊，但係啦，依家跳到2023年，咁啊各種嘅網上支付e-payment 嘅方式咧，咁啊令到呢一種情況消失咗㗎。咁呢一則嘅影片即係一方面咧就話俾我哋知其實對當地嗰啲貼士文化嘅抱怨聲音咧，都似乎幾廣泛咁樣出現喺佢哋嗰啲即係叫做移加港人嘅群組當中，係咪？你又發現即係佢哋幾廣泛地出現喺佢哋嘅群組當中，但係相關嘅報導咧，唔係冇就好少啦。我留意到嘅有兩個咁當然可能我留意唔到啫。咁你話 KOL 出片講咧？就直頭我睇到嘅得呢一個添，係咪先？而且我亦都覺得咧，即係個叫做即係主持人啦，或者佢自稱老人嘅嗰一個咧，咁佢都講出一個重點嘅咁樣可能咧以前啲人咧係攞住啲散紙嚟俾錢啦，咁數錢俾貼士咧，咁嗰啲散紙咧大家會相對俾得舒服啲就唔會咁肉痛。但係倒翻轉啦，即係嗰啲網上支付方式嘅時候，可能咧你一餐飯咧係我是但舉例啫，可能係80蚊咁樣咁以前咧可能你係俾完80蚊嗰一餐飯，然後喺嗰度數下貼士，但係依家咧就真係撳機咁撳噶啦。你明明望住以為80蚊，然之後計埋個貼士可能係90蚊、90幾蚊咁呢個時候你就會覺得肉痛啦，就會嗰個付款方式導致到啲人咧有啲反感啦。但係咧，除咗話付款方式之外咧，亦都有網友講起一啲情況噶。咁佢就話好多年前我去加拿大做交換生嘅時候咧，都係話要俾15% 噶。通常嗰啲餐廳咧，俾部卡機你，咁都 set 咗個默認嘅貼士嘅比例嘅咁樣。記得咧，如果你係要撳另一個掣先至可以自己入個貼士比例嘅咁樣，即係話咧以前都係可以即係默認咁樣輸入嗰啲嘅即係貼士啦咁樣。咁但係佢仲講到依家Covid 之後，即係呢一個嘅新冠肺炎疫情之後，聽講有啲餐廳狼死到係默認就收你20幾個% 嘅貼士㗎。咁呢度咧，大家又可以睇到啦，即係除咗付款方式之外咧，可以睇到某啲餐廳咧係越嚟越狼死，將個默認嘅收費咧越嚟越高只能夠慨嘆啦。相關嘅手足咧就可能唔係咁敢出聲。食完花生就翻嚟睇翻啲新聞㗎。美國一列載有化學物質嘅火車就喺2月3號晚要提醒大家係2月3號㗎，即係唔係最近呢一兩日㗎。就喺俄亥俄州嘅一個鎮上發生出軌意外導致化學物質外泄而起火燃燒，而有毒嘅化學物質亦都因此隨着雨水、空氣而污染周圍嘅土地以及水源。目前當地已經出現水源遭到污染、大量動物死亡以及多人出現身體不適嘅情況。唔少網民就認為呢一個係美國史上最大型嘅生態災難。報道仲指出，嗰一架出軌嘅列車長達50節，當中10節係載有危險嘅化學材料㗎。根據調查人員聲稱，今次出軌係由一條斷軸所造成嘅。目前並未有造成人員傷亡。喺事發現場，當時就因為列車翻側而起火。化學物質嘅毒霧直衝天際。事故發生3日之後，美國當局仲將5架罐車入面嘅氯乙烯點燃。將氯化氫以及有毒氣體排放到空氣當中。當地嘅緊急事務管理局發言人就表示，如果唔將佢哋燃燒殆盡，存在嘅爆炸隱患可能對當地居民更具威脅性㗎。美國環境保護署就話俾嗰啲事故發生地附近嘅居民知，話居家係安全㗎。但係亦都有報道指出，都係有大量嘅化學物質外泄，嚴重影響到當地嘅居民。當地居民對呢一番言論亦都感到震驚以及擔憂。
因為當地水域當中出現魚類死亡嘅現象，事故發生地100英里左右嘅流域嘅死亡魚類，多數係一啲小型魚類。亦都有農場主表示，佢所飼養嘅動物開始出現咳嗽、腹瀉等嘅症狀。亦都有唔少人所養嘅寵物貓狗，亦都生病死去。雖然環境監測機構一直喺度監測周圍社區嘅空氣以及水源質量，並且強調到目前為止一切正常，飲用水供應未受到影響咁話。但係事故發生以嚟，有一啲居民就反映自己身體開始出現不適以及頭痛等等㗎。對於呢一則嘅報導，有網友就留言講到，其實對於呢則消息，有新聞工作者去採訪嘅時候已經俾人拉咗。仲有呢單嘢係已經冚咗一排㗎啦，係事發喺2月3號㗎。附近嘅居民係蒙在鼓裏，好大機會已經中咗毒。亦都有網友就講到，有毒火車爆炸，美國媒體就甚少報導。美軍明確表示冇軍事用途嘅嗰啲氣球，美國媒體就瘋狂報導，用中國間諜氣球等嘅字眼嚟吸引眼球。去到之後，甚至係擺到明非軍事用途又唔係中國嘅氣球，都不斷咁樣報導，甚至動用戰機導彈去打佢哋落嚟。係唔係有人想利用氣球事件嚟轉移焦點，從而令到大家忽略咗毒氣火車爆炸事件呢？好啦，最後同大家睇下啲短訊。香港公屋嘅最新平均輪候時間縮短至5.5年，係按季微跌0.1年㗎。在下則，政府統計處今日就發表最新數字，就顯示本港最新人口係733.32萬，係按年跌0.9%㗎。在下則，本港最新嘅失業率就回落至3.4%。零售、建造業持續改善。展望未來，勞工及福利局局長孫玉菡就話，隨着經濟活動從疫情當中逐漸復常，加上香港同內地恢復全面通關，入境旅遊反彈，勞工市場情況喺未來幾個月應該會進一步改善㗎。好啦，今日嘅消息就嚟到呢一度，多謝大家收睇到最後。鍾意我影片嘅朋友記得留言讚好同埋訂閱，我哋下期再見，拜拜。